係咖喱，我係阿劉啊。咁今日呢，我哋就係講由 A24出品嘅 The Drama 啦，戲劇性婚禮啦。咁個故事呢，就係講由 Robert Pattinson 飾演嘅 Charlie 啦，同埋 Zendaya 飾演嘅 Emma 呢，就準備結婚。但係點知呢，喺婚禮嘅前夕呢，一個好似無傷大雅嘅小遊戲呢，就意外揭發咗 Emma 心底入邊黑暗嘅秘密喎。佢呢曾經呢計劃過一段校園槍擊案，令到呢段呢本身應該係最親密嘅關係呢產生咗變化，猜疑嘅種子呢就暗暗咁萌生咗啦。到底呢身邊最愛嘅人呢係咪真係自己認識嘅人呢？當呢場婚禮一切都準備就緒嘅時候呢，呢對情侶呢就反而係一個崩潰嘅邊緣喎，展開咗呢段充滿戲劇性嘅婚禮。咁我都幾好奇，大家對朋友或者伴侶係幾大程度會分享自己嘅秘密啊？因為咧，我自己睇嗰陣時咧，首先我覺得我哋可能離校園槍擊係有少少遙遠嘅，所以我哋聽落係冇美國嗰邊嘅朋友咁創傷或者係咁大件事咁樣啦。咁我係覺得同埋呢件事係冇發生㗎嘛，即係純粹係佢自己有呢個諗法，甚至係有做一啲練習咁樣，但係始終佢都係未發生啦。咁我覺得呢個係可以討論下，就係大家會唔會分享一啲咁 deep 或者係咁 dark 嘅秘密咯？我覺得要睇幾 friend 咯，但係我又要諗下點樣去界定 friend 嘅程度啊。因為我睇嘅時候啦，或者我事後諗翻呢，可能喺嗰個場合我就未必會好似阿 Zendaya 咁誠實咯。因為始終佢哋，我覺得佢哋其他人分享嗰個秘密呢，實在即係有啲半講笑嘅形式，即係大家都係一個嘻哈嘅模式，但係佢突然之間將嗰個氣氛拉開咁，真字冇咗。係啊，佢好真誠啊！突然之間嗰下，我覺得係令到氣氛沉重咗，其他人根本就唔 expect 講呢一樣嘢，即係係咯。但係其實其他人都係講啲好衰嘅嘢嘅喎，即係實質但係佢哋嘅反應唔覺得衰啊嘛，即係佢哋會覺得嘿好得意啊咁，但係雖然我都覺得係有啲過分嘅，即係我覺得同我睇到成啲人佢嗰陣時演嘅反應就係覺得佢哋講嘅其實有啲 over 咗，佢個樣都有啲面色一沉嘅。其實我係 exactly 一樣，我都覺得佢哋講嘅其實 over 咗嘅，但係嗰三個就係笑得好開心。我覺得我唔知係咪我冇識得一個美國人啦，但係我睇咁多年美國嘅電視劇或者係一啲係啦電影啦，佢哋都有呢種感覺就係呢啲好似好懶幽默嘅嘢，但係其實係啦，但係其實我可能我係 Asia 或者我係香港人，我會覺得呢件事其實都幾唔舒服㗎。呢個問題其實係咪就係講緊大家有幾介意人哋點睇自己？譬如首先就係問你哋有冇一啲有冇做過任何一啲嘢係真係我哋而家都要分享一輪，係啦，睇下有冇朋友做咁樣，有冇啲咁衰嘅朋友咁樣？因為本身如果你哋冇一啲好 dark 嘅諗法嘅話咧，咁就唔會我個人好 pure 㗎。係咯，即係如果你好 pure 咁，你梗係唔介意啦。你分享到幾 deep，你都係好 pure 好 true 噶嘛。咁但係如果有啲人即係譬如好似我咁衰嘅話，可能係會有啲好差嘅諗法，咁可能我就會。咁你即係我會直分享一個先。咁如果你哋我哋一齊決定玩呢個遊戲嘅話，咁我咪講咯。咁係咪要玩一輪先依家？OK，你繼續講埋先啦。睇下你講咩先決定我哋講唔講咯。黐線㗎！呢個遊戲係要一齊玩㗎喎。唔係要參與。唔係我覺得就係好似頭先阿劉講咁咯，即係我要睇下嗱，呢啲通常都係第一個開波分享。定咗個調嘅，即係佢到底講到幾嚴重咧？即係我自己個人傾向就係用嗰個做定調咯。即係如果係差唔多嘅，咁咪講翻啲差唔多嘅嘢咯。係啦，我離身我都係一個 pure 嘅人啊。但係應該都係因為前面嗰三個講到，令到先啲人係覺得係。都幾嚴重下嘅，佢面色都係有變化噶嘛，咁佢就好樂意或者係都覺得適合分享自己最陰暗嗰面啊，甚至乎我覺得佢係雖然講咗呢件事，或者係佢當其時係真係有呢個諗法，但係始終佢係一個未施以暴力嗰個人，而面前呢三個係已經做咗出嚟。係啊，但係估唔到就係其他人用咗相反嘅態度嚟對佢啊嘛。咁就令佢覺得有少少措手不及。係啊，因為我覺得呢個亦都係一個好有趣，就係你頭先講咁，其實佢只係一個想法，佢未做嘅，即係相比起佢哋其他人已經做咗，即係我諗喺佢哋嘅角度就係佢哋其他三個人所做嘅嘢都只不過係一啲比較
小嘅惡行啦，但係佢哋自以為咯。係嘅，但係即係就係呢個我覺得有趣嘅位就係佢哋真實做咗啦。咁當然啦，喺佢哋嘅角度嗰下就係我係一個小嘅惡行啦。咁但係女主角所做嘅嘢係咩？佢只係練習咗，即係練習都係一個傾向去做嘅過程之一啦。但係實際佢係未做任何嘢，佢已經縮咗咯喎。咁但係之後佢受到嘅批評係最嚴格同埋最惡劣嘅，即係嗰種就係咁到底邊樣會更差咧？即係到底係我做少少衰嘅嘢，跟住會好啲啊？定係其實我諗咗啲好大嘅衰嘢，但係其實我諗過更加有罪咧？即係邊樣會更差咯？其實我覺得佢呢樣嘢嗰個即係呢套戲想表達嘅個位，我覺得呢個都係有趣咯。好似好唔 proportion 咯，即係佢受到嘅對待，即係其他人真係做過，然之後可能就係隱瞞咗，跟住就或者避過咗嗰個罪責，即係譬如嗰個即係八婆 friend，即係佢羅傻咗個僆仔，跟住就係其實佢真係有權係死噶嘛，其實個僆仔係咯，其實我覺得嗰個係最差咯。其實我覺得佢同阿 Pattinson 嗰個網絡欺凌係其實網絡欺凌本身，如果我話我真係抽翻出嚟，我開過另一個古仔都係一個大 topic 嚟喎。但係嗰個係啊，佢好差，同埋佢係勁嗰陣時佢係勁 hea 就大過咗，即係佢唔想人哋講呢樣嘢咯。人哋其他起碼就算係做咗都好，冇悔意都好，佢都好真誠分享咗呢樣嘢。但係佢就分哎呀唔好講啦，好小事啫咁樣。但係其實佢係趕走咗一個即係同伴咁樣鄰居啦咁樣。成家走咗喎，佢話係搬走咗喎，所以都唔係一件細嘅嘢咯。但係佢就同埋佢冇悔意嘅，佢係話可能佢係咁啱咧，即係其實我覺得佢係冇悔意呢件事，同埋佢有少少沾沾自喜，即係佢會佢一開始我見佢一開始分享佢個佢表達嘅形態，佢哋手放咗喺成啲人張凳後面，其實有少少好沾沾自喜嘅表現嚟㗎嘛。我相信 Pattinson 佢研究呢出戲嘅時候嗰一刻，佢都係覺得呢個角色會咁樣諗嘅，所以佢先會做呢個行為啦。所以我覺得其實係。問心，我覺得呢個角色好惡劣咯，即係我覺得點可以係啊？點可以即係覺得呢件事做完之後係仲要沾沾自喜？你嚴重過成啲人幾廿萬倍咯，咩事啊？都可以好 powerful 咯，即係我哋成日都話，即係 ideas are bulletproof 咁樣啦。但係其實即係呢個 ideas 係 bulletproof，就係如果係好嘅 ideas 就係好好啦，係咪先？但係如果佢係一個唔好嘅 idea 嘅話，其實就有啲危險咁樣。咁我會覺得尤其是即係校園槍擊呢件事，我諗可能係喺美國特別係一個比較sensitive 啲、敏感啲嘅話題啦。而我諗佢嗰個佢捉得好好嗰個位就係，即係佢唔係講緊話我齋諗啫，我冇任何行動付諸實行，即係佢就係爭啲就會做咗咯。而我覺得即係我唔係想話青少年就係好容易受衝動會做咗任何嘢咁樣啦。但係的而且確，我覺得我諗尤其是佢可能係面對校園欺，即係佢本人面對校園欺凌啦，然之後可能佢有少少種族嘅 background 啦，都即係可能會更加去促成到呢件事係啦，會發生。所以我會覺得即係一方面佢的而且確佢就係冇付諸實行啦，但係另一方面就係佢亦都係爭啲就付諸實行咯。而嗰個造成嘅影響可能係比起Robert 啊，或者比起個八婆 friend 可能真係更加大，即係有權嘅更加大。所以我會覺得我會明點解聽咗嘅人係咁大反應，但係至於之後事情嘅發生咧，就係我覺得就唔係 Zendaya 嘅責任咯。係啊，係，同埋我覺得阿劉講嘅嗰樣嘢就係呢樣嘢離我哋有啲遠咧，令我哋冇咁切身感受到。但係其實我睇完成套戲之後咧，我最入腦嘅嘢反而就係校園槍擊案呢件事，即係呢種行為或者呢種事情喺美國真係好大件事咯。我成個腦唔係諗住個婚禮啊，或者係佢哋到底有幾咁 mess up 啊，係我覺得真係好似要關注下人哋嗰邊校園槍擊案嘅事咯，係即係。呢件事原來係咁大，即係我就諗起係咪算係人民關懷另類嘅人民關懷嘅一種啊？係啊，都係啊！我覺得因為香港啊或者我哋亞洲地區關於槍呢件事，我哋本身冇啊嘛。係。咁但係其實換個轉頭咁諗，我覺得佢用槍擊啦，即係其實會唔會係
另外一啲 issue 可能都係如果我哋呢邊發生嘅，我係咪都會咁大反應？我都會睇嘅時候，我都會諗啊，如果我香港嘅，我換咩故事落去，其實都會有差唔多咁大反應，我都會一路睇我喺度諗咯。即係因為佢哋嘅反應大到係，我會覺得喂，使乜咁誇張啊？去到呢個地步啦。不過我覺得佢有個好好嘅延伸嘅，佢就係將槍擊延伸到係暴力啊嘛。即係你會見到阿 Patterson 不停見到阿 Zendaya 就係血啊，關於呢樣嘢，即係佢比起同埋佢會係咁諗就係，即係佢係咪有暴力傾向咁樣呢個方面。所以其實我覺得有啲係佢可以係唔淨止係槍，即係如果可能亞洲觀眾睇嘅時候，可以或者香港觀眾睇嘅時候，唔需要淨係諗關於槍嘅問題。你諗下呢個人如果係純粹係隨機暴力咁樣，就可以更加容易理解到人哋發生嘅事咯。香港嗰啲應該係虐貓虐狗咁樣咯，即係嗰個事件如果要 fit 落去嘅話，有機會。好啊，呢個都真係幾係。係啊。咁除咗呢樣嘢之外，咁你哋點樣睇呢個伴侶？即係好似頭先我講啦，即係除咗 Zendaya 之外，其實我覺得 Patterson 嗰個黑暗面先係更加令我不寒而栗啦。即係網絡霸凌人，仲要一啲都冇悔意。咁你哋覺得咧？你哋覺得如果你哋有識另外一半啦，跟住佢有突然間即係可能識咗好幾年，即係好似頭先故事入邊Patterson 佢就同佢個應該係唔係下屬，應該係同事啦，就分享如果你嘅另一半佢有一啲不為人知嘅一啲黑暗面，但係佢發生咗喎，你會點樣睇呢件事？咁你哋覺得咧？如果你哋覺得係咪另一半就係一定要分享到自己嘅黑暗面，或者係你哋覺得如果你發現另一半有黑暗面，你會點樣諗咧？其實都幾大鑊啦，因為你講緊你同嗰個人係要步入婚姻噶嘛，跟住然之後你先知係啦，你先知原來佢係曾經有呢個暴力嘅傾向啦，傾向啫。咁我都覺得係，其實我一開頭我係幾同情到 Robert 嘅反應，即係我會覺得係開頭嘅反應都係合理嘅，即係譬如佢可能會有啲緊張啊，或者可能掉咗個杯，即係我覺得呢啲當然佢否認係有問題啦，但係佢有暗啞底有呢啲咁樣嘅緊張或者一啲咁嘅憂慮咧，我覺得係都仲講得通嘅。因為的而且確係真係都幾恐怖啊！因為究竟Zendaya係咪真係有心隱瞞呢個就各有各講法啦，即係可能有啲人會覺得佢只係唔講啫。咁但係我懷疑可能即係我會即係其中一個可能嘅 interpretation 就係因為佢都覺得呢個諗法其實係有啲黑暗有啲 dark，未必個個接受到，所以佢就一直都冇同Robert 講咁樣啦。所以我覺得想像題，如果你哋嘅伴侶係有一啲好差嘅諗法，你哋接唔接受到咧？即係譬如就係虐貓虐狗，或者係一啲無差別嘅殺人事件，有諗過 plan 晒路線㗎啦，plan 晒，不過冇做到，最後即係最後佢係會同你講翻佢當初有呢個諗法。總之佢同你講又好，你意外發現又好，總之原來佢係個咁嘅人，你接唔接受到咧？但係我會覺得比起佢想做啲咩，我想知點解佢咁做咯。即係如果嗰個人真係你嘅愛人啦，我覺得比起即我出戲入邊好多指責啦。當然 Patterson 都有嘗試去理解Zendaya當初點解咁做啦。但係其實我覺得真係要先理解點解對方係咁咯。因為我覺得呢個係你嘅愛人，佢唔係一個陌生人嚟噶嘛。你唔係應該要了解清楚佢發生咗啲咩事，點解會產生呢個諗法？我覺得大部分冇一個諗法係憑空而嚟嘅，一定係有啲原因嘅。即係佢故事入邊Zendaya係因為佢冇人理佢啊，佢缺乏愛啊。因為所以見到佢之後，佢有班 friend 之後，佢就已經冇咗呢個諗法啦。佢甚至乎支持呢個槍支管制咁樣啦。咁所以我其實覺得有啲嘢比起指責去鬧啊，即係嗰啲，其實你先了解咗佢原因，即係佢起因喺邊度，我覺得會好似合理啲。即係就算可能我聽到話我有嘅親密嘅朋友或者係我嘅伴侶，佢會突然間想有一個好瘋狂嘅諗法，可能係個暴力傾向嘅，咁我都會點解你會咁諗嘅？因為佢係愛人，你應該嘗試幫佢解決佢心中嘅困擾多過哇你咁唔啱喎。因為我覺得你指責對方係冇意義冇必要咯，都係我覺得係。唔係咁未必去到指責嘅，係你接唔接受到咯。所以我嘅感法就係頭先理解咗佢，理解咗啦。佢話到俾你聽原因啦。咁因為我對個世界即係充滿住憤怒啦，我覺得係啦，即係要我唔開心嘅時候，係啦，大家都係啦咁樣啦。咁所以咧，咁佢咁樣同你講啦，你得唔得啊？但我冇做嘅，最後尾。我會覺得咪就係你要睇翻，我真心，我覺得depends on 嗰個情況嘅喎，你好難一概而論嘅喎，即係因為佢有好多憤怒，咁我咪嘗試理解佢嘅憤怒咯。理解完㗎啦，理解完之後，咁咪開導佢咯，睇下開唔開導到咯。佢依家冇事啊，依家
你根本都唔知嘅，佢已經你過咗去啦平時之前有呢個係啊，佢好似成啲人咁。即係你覺得佢會邀請你加入，咁你係咪會？唔係咁我會咁唔係係嘅，即係如果佢話之前發生過呢件事嘅，咁我覺得我係了解多咗呢個人咯。我覺得呢個係你一個，即係佢唔係而家咁做啊嘛。而且你識佢嘅時候，佢已經係一個咁嘅人，或者係你應該係咁講。咁你如果識呢個人，你愛上咗呢個人嘅嗰個 moment，佢曾經發生過呢啲事，咁即係代表你愛上嘅已經係發生過呢件事嘅佢啦。咁你已經知㗎唔知，咁嘛但係已經形成佢人格嘅部分嚟，雖然你睇唔到呢件事啫，但係我哋人生 cut off 佢啦，係啦，咁樣每個人人生都係由不同細小嘅事件組成今日嘅我噶嘛。咁而呢啲細小嘅事件，譬如今日你認識我嘅時候啦，你今日認識阿婆我係一個點樣嘅人，咁所以你對我呢個人產生咗某程度上嘅印象或者係感覺，然之後你聽到一啲關於我嘅事係同你想象中嘅我唔同，唔等於你認識嘅我係一個假嘅人嚟噶嘛？呢個可以係另外一面嚟噶嘛？咁你認識嘅我，你要相信我比較偏向相信係我對呢個人嘅認識，用我嘅眼、我嘅耳仔去認識嘅呢一個人係先係真正嘅佢，多過其他佢口學所講啦，或者其他人同我講嘅佢發生過一啲事咯。因為有可能，當然啦，佢有可能真係做過，或者係佢的確有一啲 backside，可能係我未知咁樣，所以我而家知道咗啦。咁但係咪就係你應該都要相信自己了解過嘅呢個人，因為始終呢個人係你嘅朋友、你嘅愛人，你唔係應該都相當了解。當然啦，識咗3個禮拜你另計啊，即係你話我識咗3個禮拜愛到死去活來，咁另計。我意思係話，即係好似呢個故事咁樣，都識咗唔短時間啦，都準備要結婚啦。咁點解唔嘗試相信一下你認識嘅呢2年內嘅佢係一個點樣嘅人咧？我覺得係，如果個男主角係好似你咁成熟嘅話，呢套戲就唔會係咁咯。因為我覺得你嘅諗法非常之成熟啦，同埋非常之可取嘅。但係依家就係個問題就係男主角佢嘅採用嘅方法令我覺得好反感同埋好唔成熟啦。因為佢係懶係好包容或者係好即係好似你咁樣，即係覺得我要理解佢，我要嘗試包容佢啦。但係其實對於女主角佢想要同佢講 share 翻我曾經經歷過啲咩咁樣，佢係聽，但係你 feel 到佢係聽唔入耳，或者係佢覺得係咯，呢個係你過去發生嘅嘢，但係佢冇深入去即係所謂嘅理解，或者係當其時你經歷咗啲咩咁樣，佢其實係冇一個好想要了解佢嘅過去嘅感覺嘅，以至於後邊咪就係令到佢成個人好焦慮，好即係佢諗唔開，做咗好多錯事啦。但係其實你只要同你身邊嗰個人講清楚、傾清楚，即係甚至你嘅婚禮你可以 delay 嘅，你可以之後真係溝通完之後，我哋再繼續都得㗎嘛。但係佢哋又俾呢個婚禮扯住，但係同時間又唔溝通嘅感覺好明顯咯。好成熟啊！大家嘅諗法都係啊。頭先你話佢好崩潰咧，其實佢崩潰到有個位，我甚至乎覺得佢會黐線㗎啦，已經即係之後會覺得佢有精神病，但係原來佢就冇咯。但係我係 feel 到好壓抑咯，即係嗰種佢係咁諗住呢件事。雖然我知佢個處理手法係唔好，even 睇完成出戲啦，我又未去到好討厭佢咯，因為我覺得佢個手法係唔好嘅，但係其實佢真係好努力去嘗試平復自己，去令到自己脫離呢件事嘅。係我都 feel 到佢好大壓力啦。頭先討論嘅時候有講過話去出軌嗰場係非常之唔好，但係其實我對於嗰場我係覺得我都仲係好包容佢，即係我都 feel 到佢嗰下係壓力去到頂點，即係我唔係認同佢，唔係，我唔係認同佢要做嘅嘢，但係只係我係有種係我覺得都 build up 得好夠係佢嗰種壓力咯，即係同埋佢有立馬嘅，佢臨崖有立馬呢點我係欣賞佢。但係佢都做咗，唔係立馬，佢唔得啊！我覺得佢係前一場戲佢咪同 Zendaya 已經佢唔得咗啦嘛，跟住所以佢對住成啲人唔得啫。係啊，但係佢對住呢個都唔係好得㗎。係咩？我覺得嗱呢個我係呢個其實可以討論嘅。你講埋。我係覺得佢係臨埋立馬咯，即係佢係突然間醒悟啦，即係唔得臨埋啊嗰下，佢自己覺得唔得咯。其實呢個位咧，我本身我自己有少少咁樣嘅感覺，就係因為佢即係有牽涉到後面個結尾啦。但係即係佢對於Zendaya係嗰件事係介懷，跟住放唔低啊嘛。但係嗰件事其實冇發生到噶嘛。係佢最後都係叫做臨
藍碼啊嘛。嗯嗯咁其實佢依家做緊嘅都係一件錯事，但係佢最尾都係冇做到啊嘛。咁其實可能喺個計數上面係咪都係類似令到個女主角可以原諒佢，因為佢都只係一個諗法，佢冇做到呢件事咁樣。哦，即係可以企翻喺個道德高地，即係他朝我爆發咗。懷疑係咯，我自己諗嘅話，可能都有呢個計算咯。哦，哇！我冇諗過呢個計算，都咁幾機心喎佢。喂，咁但係呢件事你令我有少少想講就係呢件事就係啲人都成日討論呢個話題就係精神出軌啊嘛，即係我諗過啫，我諗過我冇做到，我真係冇出軌到啊，咁我都係冇問題啊，咁係咪咁樣講先？咁睇下你個人，即係你另一半有幾接受程度有幾高咯，因為我覺得好多人都係會覺得接受唔到精神出軌，寧願你肉體出軌嘅喎。咁但係呢個就係我覺得係 exactly 即係我唔係 exactly 嘅，即係我覺得有少少似就係。你嘅另一半、你嘅伴侶做咗一件錯嘅事，就係精神出軌啦。咁你能唔能夠原諒佢呢件事啊？就係講緊，即係都係冇，我都係諗啫嘛，冇做啊。邊個精神出軌啊？對方唔係就係呢套戲入面冇人精神出軌冇喎。講翻呢假設問題個假設，係啦即係如果你個伴侶同你分享，我精神曾經係啦，我精對神某一個出軌，人係有個諗法佢，靜咗喺即刻同你呢段關係之中嗰陣時。你會唔會原諒佢？呢個就係佢嘅黑暗面啦。佢突然之間同你分享，佢有一日係結婚之前係啦，突然之間同你分享佢嘅秘密就係其實我可能1個月前精神出軌咗，你準備結婚啦，你 O 唔 OK 而家一？個月好似有啲近，我哋唔好咁其實係要睇我幾愛嗰個人喎。咁一個月好似有啲近，我哋會話，如而唔係件事果係你哋拍咗7年，跟住佢係頭第2年有精神出軌過一陣，跟住之後冇啦，你哋再一齊咗已經5、6年嚟咁樣啦。咁就係要睇你幾愛嗰個人，即係其實我覺得唔係淨睇件事咯。係一個好複雜嘅問題。一句説話講唔完嘅呢個。理解你嘅。係，但係我有少少想講翻呢個黑暗面，就係因為我覺得頭大家或者係大家嘅即係處理要好成熟，就係比較理想啦。即係如果我哋問清楚，其實你點解背後會咁樣？但係我覺得其實就算有啲時候未去到話黑暗面啦，你可能拍咗拖7年啦，突然之間發覺佢有啲好 bad taste 嘅嘢咯，你已經夠差咯。同一個咁 bad taste 嘅人，可唔可以繼續落去？例子係bad 某 taste 一極都個係揀咗我哋啫，係咪啫？bad taste 極都係揀咗，即係一齊咗嘅伴侶啫。但係意思係你可以揀翻一啲即係我知啦。譬如話中意某一個樂壇嘅某一個人，大家都公認係唔中意佢噶啦。又或者係佢中意一個你唔中意嘅明星啦，我哋咁樣講。或者公認差嘅明星，即唔係淨係我唔中意咯，係大家都唔會同人中意。講話我男朋友中意邊個咁樣咯。類似咧，最少即係覺得呢個嘢係你聽落係好 shameful 嘅，聽完之後，係因為佢竟然出啲咁嘅嘢，係你得唔得啊？但係咁樣算唔算係在意他人目光？因為你講緊係大家都唔中意啦，即係頭先所講點解我話係你唔中意？因為如果你講到係大家都唔中意，其實你係在意其他人點樣睇你男朋友或者係女朋友啦，而唔係你即係個人之間你哋兩個關係。如果嗰個純粹係我唔中意某一個明星，咁然後佢中意嗰個明星喎，咁呢個關係反而我會覺得會唔會係即係？先係比較肉咧，因為你嗰個講法係有少少係你其實好在乎他人或者你其他朋友嘅目光，你其他朋友會指責你，哇！你男朋友咁 bad taste 嘅咁樣係嘛？我覺得可以兩樣都係咯，即係譬如你自己接受到佢中意個咁樣嘅人，然之後你會唔會介意其他人點睇你揀咗個咁嘅人？佢唔逼我中意，我諗都 OK 嘅，即係嘛佢唔逼我去同佢一齊追星咁樣追嗰個明星啊咁樣嗰啲，我覺得都還好咯。同埋我要睇下係咪大部分嘢都係咁樣咯，生活各方面啊，中意各方面嘅嘢都唔係 match 嘅話，咁應該都唔會一齊啦。係咯，我都覺得好奇怪，你都全部嘢都係相反，你都仲可以同佢一齊咩？即係我唔中意食辣，跟住我超中意食辣，咁你哋餐好難一齊食飯嘅喎。係咯，我一個半個，佢又唔逼我中意嘅話，我會係咯 OK 嘅，係。咁如果其實 OK 嘅，但係如果我依家講話我婚禮，我想要佢嘅歌，我由細到大就係想佢嘅歌喺個婚禮度，係啦，咁即係呢樣嘢係影響咗你嘅話咧？哇一人讓一步啦，當呢件事冇發生好嘛？即係唔結啦，係啦，會唔會唔結咧？應搞婚禮咯該唔會唔結
嘅，我諗如果真係都去到呢一步，哇！但係呢個關唔關係愛嘅問題啊？即係會唔會關愛嘅事？即係你因為好愛佢，所以你可以接受同包容呢個人嘅一切。即係好似出戲入邊Robert Pattinson 都有講，佢有一段戲佢都有不停喺度自言自語，就話真愛就係包容一切，真愛就係要無條件接受佢咁嗰啲嘢。即係你會唔會覺得係咪關事咧？呢樣嘢大家會唔會覺得即係其實真愛就係要包容對方？包容對方。係咯，咩係真愛咧？真愛會唔會去到呢個地步，要佢無論佢係個點樣嘅模樣，你都要接受咧？愛是恒久忍耐，耐係係咯，咁你哋其實所以我哋係咪要釐清一下大家對真愛嘅諗法先？咁我講我先啦，我覺得其實我係覺得咧，真愛係一瞬間嘅事嚟嘅啫。因為咧，我覺得只係真係愛嗰一下就係，因為所以我覺得真愛係會改變嘅，即係你可以呢一刻係真愛，下一刻唔係都係有可能嘅事。因為我覺得真愛唔係永久，所以包容唔到啊！你嘅意思係？係呢一下我包容到你，但係下一下就唔得。係啦，即係真愛呢個，我覺得有少少係即係一個形容緊嗰個狀態咯，即係形容當刻嘅狀態，但係佢唔係一個 promise 咯。即係你會為咗呢個一秒就付上一生，係咪咁嘅意思？呢個真愛係嗰一下，咁你又要同佢一齊啦，即係之後落嚟嘅人生啦，咁你咪付出咗一生去到完美呢一秒咁樣咯。但係唔係喎，我講緊意思係點解要一生？你之後可以唔係真愛嘅時候，咪就放棄佢咯。中意嗰段時間就係真愛，但係佢會變噶嘛，人會變噶嘛，所以我就唔需要用一生去有呢個 promise 咯。哦，或者一生有好多個真愛，係咪咁講啊？可以，係啊，哦，係阿婆嘅諗法，受教啦，受教。唔係果然係阿婆啊，係有。唔係咁就我覺得係咩嘅？等陣先，或者因為咧，我覺得主要係我嘅諗法嚟嘅啫。咁啊，雖然稱呼自己為阿婆，但係我未入世好深嘅，可能都係真係我覺得淺白嘅諗法。咁啊，都想聽下大家其他嘅諗法嘅，即係我覺得每個人對真愛都可能有少少定義上唔同嘅。咁你哋點諗先？你係咪好似 Robert Pattinson 咁樣，即係覺得啊，真愛就係要包容一切咯？就算我覺得佢有暴力傾向，我都一定要，都係要繼續接受佢、包容佢、愛佢咁樣咧。我覺得呢個世俗嘅諗法係有嘅，但係咧你實行出嚟咧，亦係非常之有可能，同埋一定會好似男主角咁樣咯。其實你嘅觀感或者係你對嗰個人嘅印象已經影響咗㗎啦。佢不斷講話我好愛佢，不斷心裏暗示自己好愛個女主角啦，但係其實同時間佢又不斷喺度。即係有少少質疑啊，有少少覺得即係好多唔好嘅想像出嚟啦。咁我自己係覺得真愛可以發生喺某一刻嘅，但係嗰一刻嗰陣時咧係即係我見到嘅佢係咁樣，即係我可以唔理佢嘅前面發生咗咩事，但係我見到嘅佢已經係一個好善良嘅佢啦咁樣。但係我係可以包容依家佢發生嘅所有嘢啦。但係如果你同我講話，喺呢個我對佢係真愛之前嘅嘢咧，我有少少係都會個觀感係受影響。雖然我會盡最大嘅努力去包容啦，但係我唔可以肯定或者唔可以保證我自己係包容到咯。即係你睇下佢可能之前真係虐貓嘅，咁我唔識佢嗰陣時我唔知噶嘛。但係依家佢係一個愛護動物嘅人，咁我愛嘅係愛護動物嘅佢啊嘛。咁如果你再同我講翻佢之前做過一啲好衰嘅嘢嘅話，咁其實我係包容唔到咯，因為我愛嘅係一個愛護動物嘅佢啊嘛。即係點啊？你嘅意思係話，如果佢依家係愛護動物，但係你知道佢以前嘅曾經係虐貓嘅，咁你就會唔得啦。但係佢改過自身噶咯，已經係係咯。盡最大嘅努力去睇下包唔包容到。唔係因為講到咁樣就係咁係咪就係所謂大家就會坐監啊嗰啲所謂改過自身？咁係咪大家就接受唔到先一定會？呢個又未必喎，因為呢個我覺得係即係譬如話佢依家出翻嚟，佢嘅所有嘅好嘅品質係冇變㗎嘛，佢都係一個善良。咁你就要睇翻佢之前嘅理由係啲咩啦？嘅意思咯，即係佢唔係去強姦，佢唔係去搶劫嘅話，應該都唔係一個唔好嘅 record 咯。對於我嚟講，坐監都好多原因嘅。係啦，所以咪就係你睇翻個原因咯。我想追問一題，就係佢如果嗰個原因係你接受唔到嘅原因，即係如果佢本身當初犯嘅時候係一啲欺凌咁樣，即係嗰啲同黨欺凌嗰啲啊？你嘅意思啊？即係呢啲原諒唔到嘅，係咯，類似啦。呢個可能都真係唔得喎。咁但係如果佢改過咧，即係佢已經真係
即係佢出咗嚟洗心革面啦，你咁先變到而家你認識時候嘅佢咁樣，咁你 O 唔 OK？其實我都真係要睇翻識佢嗰陣時中意佢係咩咯，即係個真愛個點喺邊度？即係譬如話我真係因為佢好善良，好照顧人咁樣，跟住但係佢之前係一個不近人情嘅，佢係可以睇住個同黨俾人燒死嘅，咁極端嘅情況嘅話，就真係要諗一諗咯。即係但係如果我係中意佢咩善良嗰啲嘅，但係其實佢犯嘅事都唔關。即係佢只係會懲治一啲仆街嘢咁樣，咁我又覺得係咯，即係佢係一個是非分明嘅人。唔係喎，但係咁樣即係代表其實你本身對佢犯嘅錯或者犯嘅罪啦，你都唔覺得佢係犯啊嘛？即係我哋嘅講緊係一啲，即係我想問嘅係一啲你原本覺得佢係真係犯咗錯嘅人，即係你都一開始唔認同佢嗰件事㗎啦，唔係認同咗嘅，而係你都唔認同嘅嘢，咁佢聲稱佢經過反省之後，你都係唔得嘅。我要睇下個反省係即係幾咁，其實係好難嘅，因為咧個信心嚟㗎，因為咧佢今日同你講話佢已經即係改過自身啦，但係你好難講話佢之後會唔會繼續咁樣做㗎嘛？咁即係話其實總之依家就係要你，即係你信唔信？我信唔信佢？我可唔可以繼續行落去咁樣？係啊！真係你撇除所有嘅。即係依家我唔好諗咁多嘅話，其實你點都會俾多次機會。我覺得係會咯，但係你無可避免就係我心入邊應該係會有一個其他嘅諗法嘅，即係佢曾經做過呢個咁樣嘅事啦，咁樣。咁如果我遇到差唔多或者係我見到其他動物嘅話，我都會驚一驚，唔好有咁樣嘅事情啦，咁樣。咁即係你有保留㗎咯對呢個人，有少少咯，我全意信佢㗎咯。都係㗎，唔知我覺得我可能。戲劇都睇得多，通常呢啲好似連環殺犯咁樣係冇情感啊嘛，佢係模仿普通人嘅情感，咁我又唔知佢係咪真係咁樣，即係我睇太多嘅戲劇嘅話就會有呢啲㗎嘛，所以我都覺得比較複雜嘅個情況係。我覺得就係因為咁複雜，所以令我就係一度睇嘅時候，我先更加覺得唉，我有嗰種我明白佢嗰種掙扎喺入邊啊，就係因為其實。頭先大家問咁多問題嘅時候，其實個最後個答案就係好 depends 咯，即係 depends 個因素實在太多 ，depends 我對佢嘅了解本身有幾多 ，depends 我本身覺得佢係一個乜嘢嘅人 ，depends 我有幾愛佢，但係呢個愛又要點樣衡量？我覺得就係因為冇答案，所以其實佢嗰下嘅混亂反而就係顯得好令我真實。係啦，就算我即係本身就係回到最初就係本身我。人喺香港對於呢個校園槍擊係咁遠嘅時候，我對於呢件事會產生嘅恐懼都係咁遠嘅時候，但係當佢陷入呢個迷惘同埋呢個好緊張嘅情緒之下，我都係反而好真實感受到佢嗰種好驚啊，好急躁同埋好唔知點樣嘅嗰種氛圍入邊，令我一度都係覺得佢會就係黐線嘅感覺咯。係啊，但係我覺得真愛咧，即係如果我哋講到真愛咧。即係有時可能我哋成日講真愛，好似係relative to 個對象咯。即係譬如我會諗我有幾愛佢，或者同佢嘅關係係點樣。但係某程度上，我覺得嗰個真愛咧就係唔係睇個對象咯。即係真愛係一個 commitment 咯。即係如果真愛嘅話，即係有啲唔係真愛啦。即係有啲可能即係係啦。咁所以我覺得當你當你覺得呢一段關係係真愛嘅時候咧，就係你決定用咩態度去對待呢段關係咯。所以我會覺得係咪包容一切咧？我覺得其實我覺得係啊。至少你要向住呢個方向去諗咯，你哋先會有機會 work 咯呢段關係。唔淨係講包容㗎，即係可能係用幾大程度嘅付出啊，諸如此類。當你個行為做出嚟，先會有機會變成真愛咯。所以我覺得真愛係個行為同埋你嗰個大目標咯，係一個 commitment 多過係一個我同佢嘅，即係佢係咪我嘅真愛，即係唔係對象。睇嚟大家嘅大前提，即係對於婚姻啊或者結婚咧，都係抱有住一個好真誠啦，好有信心嘅態度，即係覺得婚姻呢件事係好應該被尊重。因為我啱啱諗到，咁辛苦離婚咪得。
即係咁講，即係離婚咪得咯。即係如果有咁大嘅問題，即係係咯，結咗都可以離噶嘛。嗱，睇我幾唔真誠咯。唔係咁，呢個咪頭先我所講嘅一樣咯，即係真愛係可以一瞬即逝噶咯，即係係啦，冇咗就大家自己自行了決咁樣都得嘅咁樣。係咯，即係大家頭先咁講，都覺得結婚啊、婚姻啊，就係對一段關係最大嘅包容，同埋唔可以話墳墓啦，但係算係 ending point 或者係一個你最想 achieve 或者去到一個嘅狀態咯。但係其實現今世代係可以有離婚嘅呢個選項。但係我想問有幾多人結婚嘅時候係真係會諗住我哋係有機會可以走佬嘅先？咩叫走佬啊？即係 escape plan 咯，即係我已經諗住有走佬嘅可能。但係唔係好多人都有簽嗰啲咩婚前協議嗰啲咁樣嘅嘢，咁嗰啲本身就係所以啲人會覺得簽 prenup 係好奇怪㗎咯。吓？唔係好，但係好多人都簽㗎喎，又好多人都簽，你有身家先簽啫。嘅，我哋呢啲窮人應該冇乜資格簽，咪簽咗都冇用。唔係咁，我就係話，咁係咪真係所有有錢人都會有呢個覺得我要隨時走佬嘅諗法啦？唔係，但係我哋唔好講有錢人先，因為有錢人嘅世界係變咗我哋嘅想像。係啦，我都想我哋講翻啲平凡人啲嘅愛情先。不過我覺得頭先你講話，如果真愛係一個 commitment 嘅話咧，其實男主角係咪就係咁樣諗咧？所以佢佢要一個婚禮，咁佢咪就係要努力去包容女主角嘅講過嘅所有嘅嘢啦，咁以至於自己好似癲咗咁樣啦，咁。其實係咪好嘅咧？即係雖然我哋都覺得男主角咁樣做係有少少渣嘅，但係其實係無可避免。我哋有理解佢，如果面對未婚妻係會有個咁樣嘅諗法，係真係會有少少黐線噶嘛。睇完之後，大家即係譬如話，我都係同樣嘅處境啦，咁我都係就嚟要結婚啦。跟住我知道我嘅伴侶係曾經有個想要發生校園槍擊呢個諗法啦。咁我哋係咪可以繼續呢個婚禮？因為一個 commitment 啦，因為我哋係真愛啦。咁我係咪要包容佢？但係包容嘅話，你自己會黐線喎咁樣。所以其實我覺得 Robert 咧，即係點解我哋一直都同情到 Robert 係因為覺得佢係。至少佢係有心想繼續同 Zendaya 呢個人繼續呢個關係咯，而唔係因為我知道佢係個有暴力傾向嘅一個青少年嘅有個咁樣嘅 history，所以我就要同佢拜拜咯。即係其實佢有個更加簡單嘅方式就係分手噶嘛，但係佢都冇揀分手。即係但係當然我會覺得佢嗰個處理方式係差咯，直頭係。即係其實我覺得，即係如果你話 Zendaya 作為一個伴侶，佢係有暴力傾向係好 red flag 嘅話，我覺得佢作為一個即係咁樣處理問題嘅伴侶都係好 red flag 噶咯。即係佢好多否認啦，然之後唔講真心話啦。其實你話佢雖然佢好似喺最後尾一刻臨埋立埋啦，但我覺得嗰個行為都已經夠離譜咯。即係你點會無啦啦問緊一個，即係講緊好似傾緊偈，突然之間又想喺 office 度即係做呢啲咁嘅嘢，即係我覺得係接受唔到嘅。我覺得即係錯咯。其實你交代一個 speech，你點解會咁差？係啊，莫名其妙。我覺得係，但係又好似又講得幾痛咯。即係就係佢就係。即係 Freudian sleep， 即係將一啲真心説話唔小心講咗出嚟，然之後引致咗一個好即係 catastrophe 咁樣嘅結局。我覺得係差，所有嘢都係好差。但係佢嘅心意有得，而且佢係冇得否認嘅。佢中段咧，我係認同佢作為一個伴侶，佢嘅處理手法其實係所有最差嘅方法都已經用上啦。因為但係我唔認同嘅位就係，我覺得 Zendaya 作為伴侶，其實佢做嘅嘢係好，我覺得係算係理性，同埋佢係真係有嘗試為件事好咯。因為譬如好似結局嗰個位，話我哋重新認識啦咁樣，咁但係其實佢喺中段嘅時候，佢係有嘗試做過一次噶嘛，都即係啱啱件事講咗出嚟嘅時候，但係嗰陣時Robert 嗰個態度係唔好，唔得，我唔要咁樣，咁佢一直都係存在於呢一個表面上我會接受，但係實際上嘅行動永遠都係啦，都係抗拒嘅。相反Zendaya 就係永遠都係想好誠意地溝通。雖然我覺得好傻豬啦，佢喺嗰個 moment 咁樣爆咗自己咁真係咁黑暗嘅秘密出嚟，但係佢就顯示咗佢一個好真誠嘅態度咯。即係佢無論點樣都好，佢都係想將自己最真實嗰一面俾對方睇咯，所以我覺得佢其實作為伴侶，佢冇太 red flag 咯，反而係佢真係盡咗佢能力啦。even 佢好自卑，佢唔想俾人知道好。
其實講起嗰個結局啦，即係Zendaya 去同男主角講話，我哋重新認識。其實呢個位我係好失望嘅喎，因為其實啱啱結束完一個好 drama 嘅婚禮啦，其實甚至係破壞性咁樣完啦。咁點解作為一個女主角，佢嘅夢想中嘅婚禮俾人破壞，仲要俾個未婚夫咁樣搞彎咗啦？咁之後竟然係女主角自己去揾翻男主角，同佢講話，我哋重新認識下。其實我覺得呢套戲可能就 focus 喺男方，即係佢知道咗呢個女方嘅秘密之後，佢嘅心理狀態嘅變化啦。其實冇講到女主角啦，所以我係有少少唔係好明女主角究竟係呢幾日或者係呢幾個禮拜經歷咗啲咩心路歷程，令到佢覺得即使俾人破壞咗呢個婚禮，我都要挽留呢個男人。係愛啊！係啊，我就係想講就係真愛咯，就因為佢都係用一種真愛嘅態度去，即係包容。係啊，即係就算 Robert 咁多問題，或者最後尾搞到一鑊粥咁樣，但係我都唔想輕易放棄呢個人咯，因為我真係愛佢噶嘛，愛佢先結婚噶嘛。但係佢應該知個 Robert 係知道咗佢呢個校園槍擊呢個諗法之後嘅種種態度嘅變化啦，佢係知噶嘛。係啊，係啦，咁我仲要咁低聲就下氣，係因為愛咯，哈利。Oh my god！但係我會係覺得，即係除咗愛之外咧，雖然我覺得咁樣諗係又唔係話唔啱，但係我會覺得係多一種自卑喺入邊咯，即係。我唔係話咩我覺得都有嘅，其實係即係好難可以揾到一個即係再咁包容自己，或者都真係雙方咁愛嘅人，因為佢本身都好自卑。你睇翻成套戲，其實佢都好緊張自己以前嘅外貌啊，各樣嘢，佢都係咁強調話：我以前真係好樣衰㗎，咁樣你唔好睇啦。所以我覺得係一種由細到大嘅自卑，令佢揾到啲嘢安定，或者係真係中意嘅嘢嘅時候，唔會咁容易放手咯。但係我覺得都可能係嘅，但係我覺得重點就係佢唔放手咯。即係愛都係嗰句係因為我覺得佢係有機會會自卑嘅，但係其實我睇翻佢嗰個即係成日同 Robert 嗰個一開頭偶遇嗰個咧，我覺得佢或者之後拍拖嗰啲過程咧，即係嗰幾次嘅 date，我覺得你話佢係咪好自卑？我覺得或者係，但係我覺得佢都算係一個自信嘅年輕女性咯。即係但係其實佢同佢啲 friend 有講嘅時候，佢有講話咩嘅？佢係呢個係佢嘅初戀嚟噶嘛？即係佢30歲人嘅第一個嘅初戀。其實所以 so far 其實佢即係佢處理得好唔成熟，我覺得好似好合理，因為其實都係佢嘅第一次去嘗試咯。你講緊 Zendaya 啊嘛？係啊，都係嗰句啦。咁佢就算點都好，如果佢覺得 Robert 真係即係佢破壞咗自己嘅夢想婚禮，佢真係有權係拜拜佢咯。即係正常人就係會拜拜咯。但係我覺得即係可能呢套嘢最後尾都係想講，其實無論即係如果你已經揀咗嗰個人進入婚姻嘅話，即係你已經用咗一個好高嘅投入嘅呢種關係嘅態度，即係你已經有 commitment 嘅話，咁其實就係除非係一啲即係好有問題嘅嘢咯。但係可能 Zendaya 就係都係明白，即係由我 day one 講咗呢個秘密之後，就會引發即係滾雪球式咁樣引發好多事，而呢樣嘢係唔係淨係 Robert 咯？我都因為我呢件事係我喺我身上發生㗎嘛，即係話其實係我同你嘅關係必須要過嘅一個關口啦。咁所以我諗佢就係揀呢個係一個過程咯，過程跟住就接受嘅意思，即係一個接受嘅過程啦。係咯，即係你嘅反應都係，即係你要接受我做過呢啲事，我都要接受你對我呢件事嘅反應咯。咁如果後尾發現到 Robert 可能做過一啲更差嘅事，咁你覺得Zendaya 會唔會走啊？我覺得唔會，都唔會。你覺得即係點都好，佢哋都一定會兩個人互相折磨咁樣。係啦。點解係都係折磨？但係即係其實佢嘅反應應該之後都會同男主角一樣，就係不斷幻想佢係咪佢今日去返工啦？佢同嗰個女仔即係依家同一個 office，即係我估係咪都會有呢啲幻想咯？即係好似男主角佢都會不斷諗緊嗰支槍嗰啲血腥嘅畫面。但係我覺得嗰個吊詭位就係其實佢諗個婚禮係會係Zendaya破壞，但其實佢最終知道真正破壞嘅婚禮係佢自己嘛。即係呢個都係我覺得呢套嘢都幾捉得幾好睇嘅位。跟住我就會覺得Robert 都會會去理解其實Zendaya
真實嗰面都唔係佢諗到咁咯。即係佢諗 Zendaya 係會血腥搞亂個婚禮，其實根本就冇如佢咁諗發生咯。而即係所以我意思係話，其實你同嗰個人嘅關係根本就係我會覺得唔可以係一時，即係唔可以有時效性嘅咯。嗰個時效係一世咯，即係我會覺得，即係你係要用一世去驗證你哋對大家嘅愛，用一世去同埋一世去 review 對方係咩人咯。因為其實佢係個咩人，可能真係未必會喺你呢一刻就發現，甚至乎其實有啲改變可能喺未來度出現噶嘛。所以就係當你鎖定咗嗰個人嘅時候，你就決定用咩態度去對佢。就算佢可能未來發生咗啲咩事，佢有啲咩改變，係你啱啱一齊或者結婚嘅時候佢冇呢個嘢嘅喎，可能你都接受唔到嘅喎，即係你覺得你唔中意嘅喎。但係咁代唔代表因為你都貨不對版嘅，你都唔係當初嗰個結婚咗個人嚟嘅，咁於是乎我就諗離婚。即係我覺得就唔係咁咯。如果真愛。哇！你個真愛條件好高啊，好高㗎！你真愛喎，唔係求其愛喎。即係嗰個咩？即係嗰個人唔會變，但係你睇下而家即係啲大部分嘅人都係會即係不斷改變啦。我好又好，壞又好都好啦。咁壞嗰啲最後就離婚 case 好多啦。即係我覺得你嘅標準就會覺得其實呢個世間嘅真愛係好稀有啊。不過我覺得你個理解或者係你如果堅持嘅話有少少危險咯，就係因為你堅持某段關係係真愛，跟住你要包容佢做嘅嘢啦。但係某陣時啦，係嗰個人係衰人，你某一刻睇清楚佢，你係應該遠離佢噶嘛。唔係咁當然啦，如果佢係一個殺人犯，並且佢都唔反省自己嘅話，咁我覺得你走係好合理嘅。即係我亦都唔覺得你應該要留喺個關係裏邊。或者佢肯打你，你都繼續留。你可能呢個我就係驚，如果你認定咗佢係真愛，跟住你覺得冇下次，呢個係一個好理想或者最美好嘅模樣，就係咁樣咯。即係喺個婚姻或者喺個所謂真愛嘅關係裏邊。但係我覺得真愛係一定係一個雙方嘅關係咯，冇得係你一個人去維持一個真愛嘅關係咯。所以如果對方完全都唔去回應你呢個付出嘅話，咁當然你有權做你嘅其他嘅選擇啦。我想問如果你嘅真愛破壞咗你嘅婚禮，你 O 唔 OK 啊？所以我其實最後尾我係明白 Zendaya 嘅選擇咯，即係佢哋都應該講咗3次，就係 we can start over， 即係其實啲嘢係可以 start over 嘅咯，即係有一啲嘢係佢呢一刻係再結多次咁樣。係啊，即係或者我哋再從頭認識咯，即係就係要有一個可以繼續即係關係都可以更新咯，我覺得，而唔係淨係某一啲事去打，即係一嘢我哋就中斷咯。當你鎖定咗嗰個人嘅時候，就係啲嘢其實可以再嚟過咯。好深奧，我喺度諗緊嘅係，因為頭先有講到就係話嗰個人做咗某件事，咁可能你會一直諗住佢噶嘛，即係就算我話我嘗試去更新呢段關係，咁但係始終我哋冇得好似電腦咁話，我refresh 我 delete 就 delete 噶嘛，即係你嗰個人做過嘅嘢，始終都有機會喺個腦度，即係譬如好似頭先咁虐貓，咁我以後會見到動物，我就會可能 extra 地小心去會觀察佢嘅反應，咁呢啲就算係話我哋真係 start over 啦，即係我唔係話表面講係真心想，但係都會不由自控地可能會諗翻起某啲嘢啊咁樣，咁算唔算真正 start over 到咧？即係我覺得又好難，即係唔係話真係好似最尾咁結局重新介紹握個手，所有嘢就可以重新嚟過咯。認同啊，所以我覺得呢個牽涉好多修練咯，即係就係人生嘅修練咯，即係。同埋，所以佢就停喺嗰個位啦，跟住係啦，想像你當然係會繼續去諗翻，佢會唔會仲有機會喺個 office 度嗰個女仔冇走到噶嘛？即係依然係會有機會出櫃噶嘛？咁但係你就係有冇，即係你點樣去令到自己 restore 翻我對自己同埋對佢嘅信心？即係呢個就係好長時間。即係如果你已經覺得係唔 work 嘅話，其實就係根本就唔會有呢個 start over 嘅選擇咯。可唔可以另外問一個問題啊？因為我突然間諗起一個問題，就係咧Robert Pattinson 喺呢套戲入邊咧，佢不停想理解當初 Zendaya 點解會有呢個行為啊嘛。嗰個點解嘅時候咧，佢係要去不停問佢嘅過往經歷嘅，跟住就算 Zendaya 否認，佢話唔係啊，我冇見到我鄰居親眼死啫。但係佢最後都係用呢個即係類似一個
近乎説謊嘅方式啦，去同佢啲 friend 講就話啊，佢係因為乜乜所以先咁樣。但大家覺唔覺得其實現代人都有呢個問題，就有少少好中意將某一啲嘢一定要有歸因法，我哋一定要揾一個理由去原因係啦合理化呢件事，唔可以就咁由得呢件事過咁樣咧。即係大家會唔會覺得有呢啲傾向啊？都係嘅，佢係自我保護嘅一個諗法，即係成日會覺得，即係你講出嚟嘅嘢多數都係保護自己，係咁當然係有利於自己先講出嚟啦，所以都係有呢個問題。我睇嘅時候，佢中間有一段戲咧，就係 Robert 知道咗 Zendaya 佢曾經有諗法要行槍之後啦，佢就不停去問 Zendaya， 佢想了解點解 Zendaya 呢個原因。Zendaya 就因為我睇咗好多新聞都有呢啲嘢咯，所以我想做咯。咁講完啦，跟住但係 Robert 就係咁覺得唔係嘅，唔淨止咁嘅，你一定受過啲咩創傷嘅。佢不停去追問 Zendaya 佢細個冇發生啲咩事啊。跟住聽到 Zendaya 話啊係喎，你細個有個鄰居死咗喎，你係咪因為咁樣受咗好大刺激所以先咁樣？即係我會覺得佢呢個位係有少少幫 Zendaya 揾一個藉口嘛。佢即係好似完咗佢呢個行為，即係合理化佢嘅行為。最後成啲人係冇因為咁，因為成啲人話我都冇見過嗰個鄰居死，我知佢即係發生車禍死咗，但係我冇親眼見過喎咁嗰啲啦。但係佢最後都係用呢個説法去對佢啲朋友講噶嘛。其實大家會唔會覺得現代好中意乜嘢？我哋所有嘅行為都中意揾一個原因，即係一定安一個罪名俾佢。咁樣咧。但係我覺得 Robert 嗰個做法咧，純粹只不過係因為佢唔想佢嘅女朋友係真係一個純粹嘅暴力狂咯。係即係冇感情嗰啲，係啊係啊，所以佢好啲想揾一啲原因係佢有環境因素嘅，佢唔係即係 born to be 一個暴力狂咯，而係佢可能因為受過一啲環境影響咯，所以就唔會容易啲接受咯，容易啲接受到佢佢嘅即係老婆繼續去結婚咯。我覺得係咁咯。係。即係始終被環境壓迫係一個幾好嘅説詞啦。係咯係咯。即係一個好聽嘅説法，但係其實我就係覺得咁樣反而令到佢同 Zendaya 關係疏遠咗咯。因為佢一直係覺得一定係外面嘅嘢逼到你變成一個衰人嘅，即係即係啲家長，我小朋友永遠都係好人嚟，一定係你哋帶壞我。但係其實唔係，就係 Zendaya 個真實嘅 case，唔係就因為佢寂寞咩？即係我覺得佢咪就係忽略咗佢真正嘅原因，係夾硬安一啲罪名俾佢咯。唔係，其實講到尾就係佢接受唔到成啲人嘅過往咯，佢唔願意接受佢就係自己自發性想做呢件事咯。係。所以我成日覺得佢口中嗰個真愛可以包容一切咧，係好虛偽咯。就係佢用嘅所有嘅説詞咧，都係自己套落去嘅。即係自己要去幫個女主角諗，就係佢應該係咁，所以佢咁。但係佢冇真正地去了解呢個人啦。就即係點解我會覺得阿婆嘅諗法係相對成熟，而男主角係做唔到，就係因為佢只係一個好虛偽嘅一句説話咯。真愛可以包容一切，所以佢做任何嘢我都要包容佢咁樣完㗎啦。咁最後我想問最後一條問題啊，即係我哋大家可能我哋自己講下，就係你覺得如果你嘅伴侶有啲乜嘢隱瞞你，你係覺得最接受唔到？即係你覺得哇呢件事真係唔到，一定要反台㗎啦咁樣。頭先我哋傾咗咁耐之後，我自己聽完你哋之後，我最覺得心有戚戚焉嘅嗰樣嘢，應該就係話咩靈魂出精神出軌係啊，即係呢樣嘢我係覺得即係如果你話嚇，即係突然間聽到話咩我同呢個人拍咗拖幾年之後，突然間發現居然咧當初曾經喺我同我 date 嘅一段時間入邊，佢其實想同另外一個人一齊嘅，我就覺得哇呢件事比起其他嗰啲即係所謂嘅即係嗰啲道德嘅問題，我覺得更加嚴重啊！我會覺得係咪應該即係會更加嚴重？好似真係呢個人就唔要得咁樣，反而係即係呢個係我嗰時我聽人大家討論之後，就覺得最深有戚戚焉嘅地方啦。咁你哋咧？其實我有諗過嘅，但係我之後即係我諗完之後，我自己都覺得即係唔單止精神出軌，肉體出軌我都唔得嘅喎。即係其實我覺得我嘅道德標準突然之間拉到好高，就係任何嘅正常嘅係咪正常㗎？我應該係正常㗎嘛？但係肉體出軌唔係標準更加低咩？即係你精神冇問題，我肉體咋咁樣？因為其實都經常遇到一個問題，就係你邊個比較容易接受啲㗎嘛？精神同埋肉體，我就認真去諗呢個問題啦。最後發現係兩樣都唔得咯。係啊，點解做人嘅標準係要咁高啊？最即係最都唔得咯。即係總之肉體都唔得啦，肉體就分手。精神都分手。佢意思係唔係我知，但係我意思就係因為精神 suppose 係再唔知係啦，唔會知嘅，但係肉體係你會容易啲發現。即係如果假設佢一肉體你就分手㗎啦。係。
好啊，但係佢想你我一時飲醉咁樣咧。首先我好似唔係好相信酒後亂性呢件事。總之 OK， 我一時真啊我一時唔係飲醉酒，我一時係意亂情迷啫。咁就更加唔得啦，即係證明佢係清醒啲啊，做係啦，佢清醒地決定要出軌啊嘛，決定要同人我一時啫。係啦，嗰一時就冇咗啦。因為如果真愛係即係一時，或者係即係如果我自己嘅理解就係真愛係某一個時刻嘅話，咁即係唔係即係佢變咗咯？呢個人就唔係真愛噶咯喎，咁就唔需要再有任何嘅包容。好嚴格佢係啊，標準因為係我哋都見到好多real life 嘅例子係得㗎，係做到原諒㗎。哦，都係嘅，都係嘅。咁啊，哇，我好難喎，因為我好想認同精神同埋肉體都唔 OK，但係感覺上大家好似覺得呢個標準有啲高。係有啲高嘅，我都覺得。但我係認同，即係我覺得應該咁講嗱，呢啲嘢咧雙方嘅啫，咁佢可以原諒我咩程度嘅，咁我咪可以原諒佢咩程度咯。但係啲嘢未發生㗎嘛。咁咪即係要一大日，即係佢做咗初一，我就係啊，我做15咁樣。咁呢個仲係愛咩？咁咪 equal 咯。嗱，呢啲我哋講求平等啊嘛。哦，係咪咁即係先？做乜都得㗎咯喎，只要你做翻就得㗎咯咁都要大家唔介意先得嘅。係咪咁我做咩，跟住對方做翻就得？即使咁我咪冇介懷咯，即係我可以做到好過分，係咯你咪做咯咁樣嘅態度啊！我做翻就得咯。呢啲唔係 PUA 嚟㗎啦咩？已經係咯。嗱，咁但係你新鮮嗱，我就唔會主動做任何嘢嘅，係咪先？咁所以係啦，哦，係啦。咁你咧？我覺得咧，我覺得精神同肉體都唔係最接受唔到咯，最接受唔到應該仲有啲咩？係咯。就係價值觀啊！哦，即係其實就係頭先咁講，即係譬如佢係一啲，譬如佢中意一啲嘢係我接受唔到嘅，或者佢有一啲睇法或者立場係我唔得嘅。而因為我覺得呢啲嘢咧，其實我諗可能你依刻去識一個我唔係呢一刻嘅，即係總之就係你識一個新嘅人啦，因為你未必會討論到嗰啲某一啲話題即係㗎嘛你中意似卡哇，佢中意辣 布布就唔得啦。可以互相類似啦，即係總之就係我會覺得，因為就係一啲好少嘅事，都係反映緊佢一啲好大嘅價值觀咯。而嗰啲嘢我就覺得未必得。所以頭先就係問嗰啲淨係中意一個 bad taste 咁樣都可以反映緊背後一啲嘢噶嘛，就唔得咯。即係婚禮嗰陣時，佢揀咗一首你唔中意嘅歌，你係會取消婚禮嘅。唔係，如果佢好堅持嘅話，即係代表佢對嗰樣嘢真係好多嘅愛啦。而嗰樣嘢同我嘅價值觀係相違背嘅話，咁就唔得咯。OK，哇！即係佢係任何 moment 都有機會取消呢個人嘅。係即係可能喺個婚禮嘅進行中，係啦，突然之間做咗樣嘢唔小心，係啦。係啦，佢觸動到我嘅底線，嗰條紅線就唔得咯。咁點實踐你嘅真愛咁樣？佢嘅真愛無時無刻都仲剔緊一個 checklist。你今日又做到呢樣嘢。唔係，等我諗點樣講呢個先。係自死方休嘅真愛，即係自死先知嗰個真愛是否存在啊！係啦，係啦。唔係，OK，我要更正先。我講翻應該係話，即係我覺得結婚唔一定要結婚噶嘛，真愛都唔一定要結婚噶嘛，係咪先？係。咁所以就係咁，我好似有少少自相矛盾喎。咁我就覺得，咁可能我就要 quit 呢個真愛。如果係咁嘅話，即係如果佢真係，即係如果我本身已經決定用一個真愛嘅態度去對待佢，我就決定呢個關係係，即係我求 commit 啦。但係如果我後尾發現佢有一啲好有問題觸及我紅線嘅價值觀，咁我就 sorry 啊，即係我要背叛呢個真愛咯，唔好意思。OK，好啊，我喺呢度呼籲廣大嘅男士要小心啲啦，咁係女人無時無刻都審視緊你嘅，你唔好觸動到佢紅線。雙方都係嘅。OK，咁你會喺幾時先覺得嗰個人係即係你會一開始就知佢係我要認真到？我知啦。係。OK，我揾到個方法點樣可以唔抵觸我本身頭先講嘅關於真愛嘅定義，就係關於嗰啲真係會觸及到我紅線嘅嘢，我會一早就已經問清楚咯。嗰啲嘢我會 search 清楚佢個底先，我先會決定用一個乜嘢態度去對待呢個，即係 commit 唔 commit 咯。如果我已經覺得嗰啲嘢係唔得㗎啦，就已經唔會有 commitment 咯。所以係冇抵觸嘅，修正上嘅再修正。
但係個問題係，你都有可能喺你認定咗佢係真愛之後先發生嗰啲嘢噶嘛，就再定啦。嗰啲嘢就唔好觸及我底線咯。因為觸及我底線嘅時候，喺我決定冚之前，我已經知㗎啦。就係咁咯。OK， OK，好，而家俾時間你翻去寫低你嗰一籮嘅紅線嘅紅線，係啦，然之後就 send 俾大家。係啦，我哋就冇人想標要啊喺 info box 度，然後就俾廣大嘅男士參考。好，我哋今日應該差唔多啦，好啦，我哋下次再同大家傾埋先。拜拜。拜拜拜拜。